3年前我隻眼突然間感覺到好乾、好澀、怕光，最主要係怕光。然後睇電視睇耐咗隻眼就會唔舒服，然後就係喺燈光下都唔敢睇書。有時候睇嘢眼睛眨一下嘅時候，就好似有一個線喺前面，好似有條頭髮咁。醫生話係老化、退化咗，就係飛蚊症，就係年紀大咗之後就係退化。俾咗我眼藥水，滴眼藥水都冇俾咩其他藥我。我朋友介紹我開始食明目清以後，明目清就改善咗我隻眼睛，乾澀都冇咗，脹嘅感覺都冇咗。而我而家睇電視啊，睇得比較多，喺燈光下，喺電腦前都敢打開電腦，都睇書。呢個係好明顯、好明顯嘅改善。我要感謝明目清對我咁大嘅幫助。1888 988 5188